Hello，大家好啊！今日咧想同大家咧去分享咧，究竟我平時咧係點樣幫小朋友咧去搽精油啦，去增強佢嘅抵抗力啦。咁咧平時咧，就算佢哋冇唔舒服嘅時候咧，我都會幫佢哋搽嘅，係啦。尤其是咧，即係佢哋翻學啦，特別而家最近多甲流啦，好多身邊嘅朋友都中咗甲流啊，尤其是小朋友，咁佢哋都要即係住院啦，係啦。咁亦都會有手足口病啊呢啲情況啦。咁當我知道咧，即係比較多呢啲情況嘅時候咧，我就會出動到咧 Raindrop 咧去幫佢哋去打好自己身體嘅。所以咧冇唔舒服嘅時候咧，用咧其實係更加有個保護咧，係俾啲小朋友嘅。even 當然大人都可以用啦，係咪？咁係啦，咁其實咧係好簡單嘅。咁我講下先。咁我咧通常咧就會準備一條嘅毛巾嘅，因為咧我通常咧係幫佢哋咧去搽腳板底嘅。搽背脊都可以，但係咧有時咧佢哋啲皮膚咧比較敏感啦，佢哋會覺得好痕啊。於是咧呢兩個小朋友咧，即係我個大仔同細仔咧，就會成日叫我咧幫佢要拗呢度啊，拗痕啊，好痕啊咁樣。咁咧所以咧我就主張咧幫佢哋搽腳板底多啲，咁就冇咗呢個情況出現係啦。咁咧其實咧我亦都會用呢啲袋啦去裝住成套嘅 Raindrop 嘅。喺你哋買嘅入門嗰個 Raindrop 嘅成個 set 入邊咧，其實有2支油啦，同埋呢有9支精油。咁咧其實咧亦都搽 Raindrop 咧係要順序去搽嘅，由第一支 Violet 開始。咁我自己習慣咧就搽到去 Peppermint 嘅啫。你亦都可以咧搽埋 Aroma Seeds 嘅，係啦。咁就由1至8咁樣去開始搽啦。咁係啦，咁我就事不宜遲啦，我就同大家咧即係好快咁樣咧，同阿哥哥咧去做一個 Raindrop。咁咧就係用幾分鐘嘅時間咧就可以搞掂，就可以處理到噶啦。係啦，第一支咧就係 Violet 啦。咁咧我咧就會幫佢哋咧首先用 V6 咧打底先嘅。幾下就得㗎啦。咁我就會加啲 V6 喺佢嘅腳板底度啦，然後咧佢哋細個啦，咁啊，所以我咧就每一款嘅精油咧落1滴就 OK 㗎啦。咁落咗之後啦，就幫佢哋隻腳啦去捽。咁其實咧喺個腳板底度咧，其實係一個嘅穴位反射區嚟嘅。咁而腳板底嘅側邊呢邊咧，其實係脊椎嘅反射區。咁所以咧，我咧都會將兩隻腳咧個邊邊咧就互相去捽嘅，係啦。咁啊搽完第一支之後啦，哥哥麻煩你擺後少少，係啦。咁然後啦就到第二支啦，第二支咧就係 Oregano。咁又係咧滴一滴落去啦。其實咧一路咧都係咁樣，即係順住個次序咧去搽落去就可以噶啦。咁咧早晚咧都可以搽嘅，係啦。即係如果平時咧當呢一個增強個抵抗力咧，就早晚可以搽啦。尤其是咧我係會第3支咧就係 Thyme。尤其是咧係去 playroom 啦，去一啲好多人嘅地方啦，我就一定會幫佢哋打定底先嘅。因為而家驚啲人咧會唔舒服，就會傳染俾我哋。係啊，第4支咧就係 Basil。好簡單嘅，就咁樣滴咗落隻腳仔度，然後咧就可以捽，佢就可以有效啦。第5支 Wintergreen 冬青精油。咁咧如果你係第一次用呢套精油嘅話咧 ，Raindrop 呢套乳滴精油嘅話咧，我會建議你哋咧用半滴開始先，係啦。係啦，咁因為咧可能會唔知你有冇敏感咧。係啦，要睇下個身體狀況先啦。咩叫半滴咧？咁咧好簡單嘅啫，我示範下。咁呢個咧就係第6支啦 Marjoram。咁咧就係掂一掂隻腳，咁我哋就叫做大概半滴咯。咁你如果好似佢咁樣一滴嘅話咧，就直接等到即係1滴嘅時候咧先至停。係啦，咁呢個第6支啦。咁咧都想分享下啦。第7支咧就係 Cypress， 不過我而家用晒，所以我就冇嗰支精油喺度。咁如果你有嘅話咧，當然你就滴埋 Cypress 落去啦。咁然後啦第8支咧係 Peppermint 嚟嘅。咁有時咧會覺得好似 Raindrop 咧搽完好似都未係夠力喎。咁你可以 before Peppermint 之前咧，你加 Raven 或者係 Thieves 係啦滴埋喺隻腳仔度，咁咧就會再增加咗咧 Raindrop 嗰個嘅能力㗎啦，係啦效果啦，係啦，唔該晒。咁咧最後咧你就搽埋呢個 Peppermint。咁 Peppermint 嘅精油咧其實咧係一個精油放大鏡啊。咁咧就係將之前搽咗嘅精油個效果咧放大，係啦。咁最後就係搽 Peppermint 啦。咁頭先話啦有9支精油喺入邊喎。咁最後嗰支係 Aroma Seeds 係點樣㗎？咁對於我嚟講咧，我就當佢係一個非常簡易版嘅Raindrop 啦，因為佢入邊嘅精油咧都有 Raindrop 入邊嘅成分，即係其他8支精油有某一啲嘅成分喺入邊。咁我就會加埋咧藍色嗰支按摩油 All For Ease 咧去一齊去用，即係可能有時真係做唔到咁多啦，咁我就會攞嗰支 Aroma Seeds 再加 All For Ease 嗰支嘅按摩油幫佢去搽咯。咁不過我10次基本上有9次半10次咧，我都係會跟次序由第一支 Violet 開始去搽嘅咁樣咯。搽到幾多支啊？搽到幾多支？搽到幾多次？搽到幾多支？搽到第8支，係啦，搽到第8支 Peppermint 咁樣嘅，係啦。咁所以除咗我講多次啦，即係除咗 Raindrop 嗰套油，你覺得好似未夠力嘅時候，你就 before Peppermint 之前咧，你就加多1支落去，係啦，去增強翻成套油嘅嘅效果。我通常會加 Raven 啦，或者係Fleece 去用嘅，係啦，咁咯，咁所以就睇下即係屋企有啲咩油啦，都係防抗病毒抗細菌咁樣，咁你就加埋落去咁樣咯。咁如果真係體溫高有啲即係狀況嘅時候咧，
每2個鐘頭搽一次，甚至如果真係好高溫嘅時候咧，體溫比較真係好高啦，咁我係會有時我試過咧係半個鐘幫佢搽一次，係啦，咁但係即係唔係每一次都半個鐘搽啦，1個鐘啦，1個鐘搽一次咁樣咯，係啦，咁樣咯，咁所以要用下我哋嘅 common sense 去睇下究竟即係要搽 raindrop 嗰個密度係點，係啦，咁同埋咧如果真係你發現咗退燒啦，係啦，已經OK 啦，咁但係咧都唔好咁容易咧就停咗個 raindrop，咁即係退燒之後咧，其實我哋都要2日，譬如我哋幼稚園咁樣啦，都要你退燒後2日先可以翻學噶嘛。咁你退燒之後嗰2日咧，都請你咧繼續每一日咧幫佢做3至4次嘅 raindrop，咁咧佢真係去打翻好佢嘅底，咁同埋加埋1名蝦紅啦，食super C chewable 啊咁樣益生菌啊呢啲啦，去幫佢打翻好身體嘅底咁樣咯。咁我哋今日嘅分享就係咁多啦，咁希望大家中意，拜拜。